啦，我 channel 咧之前都有講過好多唔同出金嘅方式啦。咁我自己最常咧就係EVerFi呢一個 Visa 卡啦。咁因為有回贈啊，亦都非常方便 Apple Pay 就可以使到 USDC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SafePal。咁咧呢個咧就會有一個新嘅 update 咧，可以直接將U 咧過翻去香港嘅銀行戶口嘅，即係當中有啲手續啦。我一陣咧會示範俾大家睇，咁亦都係免手續費。咁但係咧總共嘅磨損有幾多咧？我一陣都會講埋嘅。咁我首先咧講咗個快 update 先咧，就係 EVerFi 呢張卡啦。好啦，咁之前咧我哋係用緊一個 Direct Pay 啦。如果大家未知呢個點玩咧，就睇翻之前條片啦，咁就會方便啲嘅。都而家長期咧都有3% 至4% 嘅回贈嘅。好啦，Direct Pay Mode 係咩咧？就係咧我係用喺 Arbitrum 入邊嘅 USDC 咧，就可以直接用 Apple Pay 啊或者其他方式嘅 Visa 咧去消費嘅。咁我而家咧出咗一個 Promo Mode 嘅，咁你可以直接去轉換 Promo Mode啦。咁咧就係咧我可以擺我嘅Ethereum 入去。OK， 咁假設我呢度有110蚊等值嘅 Ethereum 啦，0.02左右啦。好啦，咁我擺喺度咧就作為一個抵押。咁每一次我去消費咧，佢就可以借 USDC 俾我去消費。OK， 咁佢個 LTV 咧就係50%，即係假設我100蚊等值入邊咧，我就可以使55蚊嘅 USDC，即係佢會借55蚊俾你啦。好啦，咁例如呢度我總共可以使嘅係60蚊，咁我經已咧使咗38蚊啦，咁我剩翻咧25蚊可以使咁解。咁如果我入多啲以太幣入去，咁呢度咪多啲咯。或者如果我還咗呢300蚊嘅，我又可以多翻啲咯咁樣。咁嗰個利息咧就係每年4%。咁如果我睇好個幣價嘅話咧，其實咧咁樣做咧就有機會仲有着數添。咁我而家係一個示範模式，去俾大家睇下，咦，其實係可以用呢個模式去做啦。咁如果咧仲未有咧，我覺得真係要盡快去申請嘅服務啦。咁佢而家咧經已係開放緊呢個實體卡嘅申請啊，寄埋俾你嘅咁樣。咁而家仲未開始寄啦。咁當然越早去申請就越早會寄啦。咁成件事係好用嘅，我用咗好多個月啦，其實4-5個月啦。好啦，咁講今日嘅重點係 SafePal 呢度。咁如果大家未睇片咧，睇翻呢個片先，5個月前呢個片，呢啲 promotion 咧仲喺度嘅，即係你免費可以得到咧一張一個虛擬嘅 Master 卡啦。跟住咧就係一個瑞士合規登記嘅銀行戶口啦，有晒銀行戶口 number 嘅，用得嘅。第三咧就係一個 SafePal X1 嘅冷錢包，咁你要自己俾運費，佢就會免費寄俾你㗎。咁先睇咗呢個先，或者快啲去搞咗呢個先，因為即係完全冇原因係唔搞嘅呢個。好啦，講翻咧，佢今次咧幾日前咧出咗個 tweet 咧，就佢終於咧可以用銀行轉帳咧 wire transfer 去翻你嘅銀行戶口，亦都係開放咗咧香港同埋內地嘅銀行戶口啦。咁我經頭先實測咗一次啦，2日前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就會示範成件事係點樣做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未睇得明咧，可以睇翻之前條片先嘅。好啦，咁入到 SafePal 個 app 咧，咁你見到上面有 coin 啊，有 bank 咁樣啦。咁首先我講翻咧就係咩咧？調翻轉嚟講，你咧只可以暫時轉 Euro 同埋瑞士法郎，即係 CHF 入去香港銀行戶口。所以第一件事你要 make sure 你香港收款或者大陸啦嘅銀行戶口咧係一個多元貨幣嘅戶口，即係入邊咧係可以收到 Euro 嘅，即係一個 Euro 嘅 account 嘅。咁你 online banking 睇一睇就知道有冇噶啦。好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要有 Euro 咯。咁件事咧，其實係會由瑞士嘅銀行咧去轉 Euro 去你香港戶口嘅，即係轉意思係 wire transfer 啦，即係轉帳啦。好，咁所以你要有 Euro 喺入邊啦。咁你點樣去買 Euro 咧？咁你要用 U 或者用其他嘅crypto 去買噶嘛。咁首先你如果有睇之前條片咧，你已經知道點樣去入 Arbitrum 嘅 USDC 入去呢一個 SafePal 嘅 app 度啦。你都可以 connect 或者 link 你個 wallet 啦。好啦，我哋喺 bank 嗰度咧撳左邊中間儲值呢度咧。就會顯示咧，我可以用乜嘢幣？咁USDC 啦 Arbitrum 嘅就可以買唔同嘅貨幣啦。咁暫時咧只可以，如果咁轉帳就係 Euro 同埋瑞士法郎啦。咁我假設咧我就可以用 USDC 去買。咁你撳咧佢就會顯示咗個匯率係幾多啦，就可以買到幾多啦嚇。跟住咧就你見到一個反應嘅，咁呢個係0.01%，咁都唔使你去住，唔使點計嘅。好啦，咁轉咗啦喎，咁你就有 Euro 喺入邊啦。咁我之前已經做咗一次噶啦。咁咧跟住你可以去轉帳呢度咧。就可以有3個選擇嘅，咁中間咧就對外轉帳啦，轉帳到其他銀行。咁首先上面揀幣種，咁揀 Euro 啦。第二轉俾邊度咧？轉去香港銀行啊嘛。咁我哋喺地區度咧就可以 search Hong Kong 啦。咁我見到有咩銀行嘅，咁匯豐啊、星展、渣打、花旗，即係基本上都係齊噶啦啲銀行。咁虛擬銀行嗰啲冇嘅。咁假設我揀咗一個銀行，跟住就入呢個嘅戶口資料入去啦，即係我嘅帳號啦。跟住再確認咧，就可以去傳送噶啦。咁咧，我上次做嘅 transfer 咧，我就可以睇翻係幾時做嘅。喺下邊咧查看全部近期交易啦，跟住揀翻歐元咧，
就會見到轉帳去匯豐銀行。咁喺轉到匯豐銀行之前咧，咁做咗個動作噶嘛，就係 U 轉 Euro 嘅。咁呢一度咧嗰個嘅匯率咧，我計過咧，比起當日嘅歐元美元匯率咧，係爭大概2.1% 左右啦，即係呢一個匯率當時爭2.1% 左右啦。咁呢個你自己記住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喺17號嘅4:48咧就去做呢個轉帳去香港匯豐銀行嘅。咁我幾時收到咧？因為嗰日星期五嘅4:48啦，跟住我星期六朝頭早起身咧就經已收到啦。咁所以你當咧係半日左右啦。好啦，咁當然咧，除咗香港銀行咧，亦都有大陸嘅戶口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個 list of 有啲咩戶口你可以用啦。咁或者 App 度睇得㗎啦。咁啊，最尾咁其實2.1% 係咪真係貴咧？咁如果你對比起 OTC 咧，咁當然未必係貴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真係去用銀行對銀行嘅形式去入嘅，真係有一個瑞士入歸銀行去做一個 transfer 啦。咁對某啲人嚟講咧，應該有佢嘅用途嘅。咁啊，包括你可以 send 錢去其他國家，英國又好，加拿大或者係日本呢啲都好啦，咁都可以做到呢一個嘅服務啦。咁我覺得咁當然你可以用其他途徑 OSL 或者你用富途咁樣去買翻幣，跟住之後出金都得嘅。咁不過咧就喺嗰幾分鐘時間就有機會有上有落啦。咁我覺得多一個模式你袋住喺袋先，咁有需要嘅時候先至用咧，都未嘗不可嘅。咁 SafePay 我覺得都幾係一個多元化嘅公司啦。你有 Mastercard 嘅服務，跟住都有 Cold Wallet，亦都有瑞士戶口咁免費申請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嗰句啦，都係袋住喺身先，即係你熟咗個 app 點樣用，做一次攞咗去嘅 promotion 嘅嘢先啦，咁都 OK 嘅。咁啊，今次都多謝 SafePay 啦。咁啊，除咗講俾我聽呢個新嘅服務之外咧，亦都有寄咗一啲禮品俾我嘅。咁啊，嚟緊咧另一條片咧，將會就去抽獎啦，去送一啲俾我哋嘅觀眾啦。咁如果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咧，就先 subscribe 佢先啦。